我好滿意呢幅作品啊！等我放上網，分享俾其他人睇先。咦？呢度邊度嚟㗎？點解我會嚟咗呢度嘅？你好啊，歡迎嚟到網絡世界。我係你嘅網絡守護者，只要你進入網絡空間，我就可以指引你同埋守護你㗎喇。你而家隨便探索一下。哇！呢幅咪我上傳嗰幅畫咯，我好開心可以分享俾其他人睇啊！你啲畫畫得好差啊！好心你唔好再畫啦，根本都冇人鍾意睇你畫畫。我做錯咗啲乜嘢啊？點解佢會咁講我嘅？呢啲係負面留言，有啲人以為冇人知佢係邊個，就唔記得自己啲說話會傷害到人。雖然佢哋以為只係講笑，其實就已經令到其他人唔開心㗎喇。善意嘅批評可以令我哋進步，但係如果惡意中傷，我哋可以選擇唔受呢啲嘅影響。記住，有啲人講嘅說話係唔係真㗎？冇錯，等我都留意支持下其他小朋友先。你嘅作品畫得好靚啊，加油！咦，返嚟現實世界咯噃。不過我都會記住上網有態度，欺凌即止暴，拒絕網絡欺凌。